大家好，好高興喺探店真面目呢一條頻道遇上大家。顧名思義，我哋嘅團隊係會不停咁樣去探店嘅，無論係酒店、商店、食店，我哋都會去採訪，務求將最真實嘅體驗同埋感受同大家分享，絕對唔會避重就輕，令大家可以更精準咁了解到店鋪嘅質素，從而作出明智嘅消費選擇。最近我就同一位國際品牌嘅酒店總監傾過偈啊，咁我就問佢啦，香港人咁鍾意北上旅遊，係唔係仍然鍾情於去深圳玩嘅呢？佢就同我講啦，而家佢就發現好多香港嘅旅客已經分流咗去其他城市旅遊啦，尤其是喺港車北上嘅政策刺激底下，大橋落腳點第一站珠海就越嚟越受歡迎啦，而深圳酒店滿房嘅情況就已經大不如前。唔知道大家又有冇去多咗珠海旅行呢？我自己個人呢就好鍾意珠海嗰種悠閒嘅氣氛啦，長長嘅海岸線同埋好茂密嘅綠化環境。而有一間酒店呢，佢就包含晒呢三種元素嘅，佢就係最近先至開幕咗幾個月嘅珠海鳳凰灣悅榕莊啦。不過今次我唔係介紹呢一間酒店嘅住宿體驗啊，因為一向追求高性價比嘅我，覺得佢嘅房價貴得嚟有啲唔合理啊。佢個房間嘅設施啊、佈局啊，同東莞嘅悅榕莊係好近似嘅，但係東莞嗰間就可以用佢一半嘅價錢就住到啦。深圳過去東莞又好方便喎，所以暫時我仲未打算去入住呢一間珠海嘅悅榕莊嘅。不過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喺嗰度嘅用餐體驗，因為每人只係用百幾蚊港幣咧，就已經可以同樣享受到呢一間酒店嘅高雅格局同埋依山傍水嘅景致啊！呢一次我哋一行4人係自駕過去嘅，酒店係會為客人提供免費嘅車位。如果由港珠澳大橋打車過去嘅話呢，就只需要20幾分鐘嘅啫，車費就大約係50蚊人民幣左右啦。好悅榕莊啊，好靚啊，係。今次我哋係通過悅榕集團嘅小程序去訂購珠海悅榕莊嘅雙人點心套餐嘅，我哋4個人呢就訂咗2個套餐啦。其實大家都可以通過大眾點評同埋美團去訂購呢一個套餐，價錢都係一樣嘅。用餐嘅地方就係榕點心餐廳，係位於酒店嘅5樓，而大家落車嘅地方入到大門口嘅嗰層就已經係5樓嚟噶啦，所以經過酒店嘅大堂，直去就會揾到呢一間點心餐廳噶，就係喺呢個門口直行入去就揾到噶啦。悅榕集團喺珠海呢就有悅榕莊同埋悅春啦。悅榕莊就係傾向以水系嚟到打造嘅，而悅春呢就係以園林為主啦。呢一條水道呢就係會有酒店嘅小艇經過嘅，所以用餐嘅呢一間榕點心餐廳就係被小橋流水同埋小艇徐徐駛過嘅畫面所包圍噶啦。喺呢度入住嘅房客，佢哋嘅早餐亦都係喺呢一度享用嘅。就算唔係嚟呢一度住，想買佢哋嘅早餐券都有得買㗎。同樣都係喺大眾點評嘅美團同埋佢哋嘅官網嗰度就可以買到㗎啦。呢一個點心套餐呢，係去到晏晝3點鐘嘅。其實只要喺2點幾鐘嚟到落到單，咁樣大家就可以慢慢食、慢慢坐噶啦。因為落場嘅只係廚房嗰邊嘅啫，樓面嘅服務員呢係唔會落場嘅，佢哋係會依然好熱情咁樣招呼大家嘅。今次嘅點心套餐就係328蚊人民幣啦，係全部嘢包晒噶啦，唔使加一，唔使查錢噶啦，人均164蚊人民幣啦，咁樣就可以喺呢一度呢食一個好豐盛嘅午餐啦。人均百幾蚊，先唔好講食啲咩先啦，淨係食呢度嘅環境同埋食服務都已經值回票價啦。更何況佢哋嘅食品係即點即做，高質之餘仲係分量好充足嘅添啊！呢一啲就係我哋今日用餐嘅內容啦。點解我會話佢係量多呢？因為佢哋嘅點心唔係斷人頭計嘅，而係斷一份一份計嘅。好似呢一碟酸菜芽黑豬叉燒批，就係一碟有3個。如果雙人用嘅話，咁有1個人就要食2件啦。先都講過啦，呢一個套餐係包埋茶錢嘅，所以呢一個套餐每人又慳翻咗10幾20蚊嘅茶錢啦。一個叉燒批，佢個批皮呢係好香脆嘅，而且一啲都唔厚，入面仲填滿咗好多黑毛豬叉燒添啊，所以食一個都已經幾飽噶。跟住出場嘅呢就係金灣銀蝦餃啦，個皮唔係好薄，但係脹卜卜嘅。個皮好煙韌啊，同埋咧佢嗰個蝦嗰度入面咧有好香嘅麻油味，蝦又爽，好煙韌個皮，估唔到有咁煙韌。原來蝦餃都唔一定要皮薄餡靚先好食嘅。
跟住落嚟咧，呢一款都係用黑毛豬嚟做嘅上海小籠包啊！我諗大家都睇得到啦，佢唔係嗰一種一夾起咧，成個包可以搖搖蕩蕩嘅嗰一種啊。不過裏面都係充滿咗好多肉汁嘅，真係說時遲那時快，玻璃脆皮乳鴿亦都出場啦。每位咧係會有半隻乳鴿嘅。圓咕碌嘅呢個好得意啊！咁都有2份啦，又係。佢就係觀塘古村茶果啦。係啦，一人半隻啊，好啦。哇，玻璃乳鴿啊，睇下有幾玻璃先。咬下先。真係脆到沙沙聲嗰種啊！雖然佢唔係我食嘅玻璃乳鴿之中最玻璃嘅嗰一個，但係都近乎排第2或者第3噶啦。再嚟嘅呢一款點心呢，就係金銀蒜蒸一字骨。大家係咪覺得佢哋好大碟呢？不過裏面其實係有一啲芋頭嘅，咁又唔好以為芋頭喺度衝撐場面喎，因為索晒汁嘅芋頭其實仲好食過啲排骨啊！反而幾急不及待咧去試下佢哋嗰個茶果噶。我對於嗰啲皮好煙煙韌韌嘅茶果係有情意結嘅，細細個食黑色嗰隻啦，直到而家都仲係印象難忘。呢一個點心套餐嘅甜品就係白芝麻布丁啦。呢一個布丁係奶味香濃，白芝麻嘅味道亦都好出嘅。響食完咁多肉類嘅點心，同埋嗰一隻咁脆嘅炸乳鴿之後，食翻呢一個冰冰凍凍嘅甜點咧，我就覺得真係非常之解膩啦。更加別出心裁嘅就係響呢個白芝麻布丁上面仲拼咗一個芒果布甸嘅，就係嗰條金魚啦，酸酸地幾好味嘅。係啦，嗰個感覺係清新啲啊。冇錯。但係咁食好似好恐怖咁啊！大家唔好以為食埋呢個甜品呢一個午餐就完喎，其實好戲在後頭啊！因為響剛才嚟嘅時候咧，出面實在太熱太立啦，咁但係咧食咗成個零鐘頭之後咧，陽光就收咗咯，所以我哋就問下職員，我哋可唔可以轉去出面露天嘅位置嗰度，繼續享用我哋嘅檸茶？佢哋真係歡迎之至啊！唔單止咁樣啊，仲幫我哋換過一啲新嘅茶葉俾我哋喺度慢慢享用啊！睇下呢一度啲水，佢哋打理得幾清，太好啦，仲同我哋添茶。唔單止咁樣啊，仲幫我哋拍埋團體照添啊！其實嚟飲茶嘅話，當然都係想享受埋佢嘅水景啦。我哋就係咁樣坐喺度，一邊品茶，一邊睇佢哋嘅小艇駛過，湖景、海景、橋景，同埋同親友一齊響呢一啲在水中央嘅圓形餐椅嗰度談笑風生嘅情景，就拼砌出咗一頓好難忘又獨一無二嘅下午茶啦。我覺得響呢一度真正感受到度假嘅感覺啊！買單之後，我哋仲可以四圍去打卡㗎。真係不愧係一個水系嘅酒店建築啊，處處都係水景啊！除咗水，都有一啲好靜態嘅園林㗎。當然，我哋都唔會錯過行過一條小橋，同埋喺嗰度打卡啦。過咗呢條小橋之後啦，就會見到酒店嘅泳池啦。其實我都想打探一下呢一間酒店雙人房差唔多要4000蚊一晚起跳啦，究竟佢設施打造成點樣啦？無可否認，佢哋嘅水道係打造得好清澈，不過唔靚在佢嘅水係下面係嗰啲磚咯，我覺得就假咗啲咯。東莞嗰個咧就真係泥嚟嘅，真係養到魚咁樣嘅。不過酒店的確係可以營造到一種寧靜出塵嘅感覺啊！我哋嚟呢一度享用一餐下午茶，就可以同時感受到呢一種咁舒適嘅體驗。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酒店嘅泳池就係喺呢一度附近嘅啦，就係喺前面呢度望落去就見到呢個泳池嘅全貌啦。大家又有冇諗過月榕莊嘅泳池係咁樣嘅呢？一個無邊際嘅泳池係同呢一個珠海嘅大海相接嘅，而且亦都可以睇到好多珠海嘅地標，就好似好著名嘅日月貝啦。但係我就略嫌佢少咗一啲月榕莊嘅氣質咯。幾個啲大涼亭咁樣之類。係啦，艇啦，藤椅嘅嘢多啲啦，堆砌嗰啲 cushion 又多啲啊，咁啲佢呢個咧泳池，我覺得太簡單啦，太唔月榕莊啦。喺呢一層，我哋仲可以去逛下佢哋嗰啲商鋪嘅，好似有賣甜品啊，亦都有賣工藝品同埋手信噶啦。不過可能啦，嚟到遊逛嘅人真係太少啦，所以呢幾間鋪我哋都見唔到有職員嘅。如果點心餐廳裏邊嘅點心套餐大家唔啱食嘅話，嚟到呢一度仲有一啲西式嘅下午茶套餐嘅，大約咧就係590幾蚊度啦，就係2位享用噶啦。
呢一啲套餐都係可以喺美團啊、大眾點評啊同埋佢哋嘅官網嗰度買得到。所以無論係中意食西式嘅，抑或中式嘅食品，嚟到月榕莊呢一度都可以品嘗得到㗎。呢一次我哋就享用咗一個花費少、食得滿足又另類嘅用餐體驗啦。我覺得呢一個係有格調、有趣味嘅旅遊環節嚟㗎。如果大家嚟到珠海旅遊嘅話，都可以嚟試下㗎。我哋仲有好多探店嘅體驗會同大家分享嘅。如果你都唔想跌入去消費嘅陷阱裏面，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下一集再見。